早晨啊！今朝買咗杯咖啡，用自己杯，好正呢個杯。而家就返咗嚟 studio 呢度，諗住做少少嘢先，因為今朝又係晨咁早就醒咗，然後而家仲有幾個鐘先至要去到市集，大概1點鐘要去到12點零要去到 D2 嗰度，即係 set up 翻少少嘢啦，跟住就開始想嘥咗個朝頭早。咁我翻嚟呢，其實係主要想砌咗呢張台先。前幾日未得閒砌，同埋我未攞呢個螺絲批過嚟。咁今日攞咗就砌咗佢先啦。搞掂啦，隻手都紅晒。我冇諗過佢咁鬼實，我以為即係普通扭螺絲。跟住最尾我就每一塊淨係扭實咗2粒就算，即係確保佢唔會鬆落嚟。因為我驚如果扭唔實嘅話，全部都係咁樣嘅話，張台就會壓嚟壓去，所以我就即係全部扭2粒，等佢唔好壓。但係我又費事整晒佢，因為真係太攰啦。我今日嘅造型，因為好熱，最尾變咗做裝修工咁嘅樣。原本係 hoodie 放頭髮㗎嘛。唔知係咪頭先扭嘅時候咧扭錯咗，第一隻腳咧係歪咗嘅咯。等我研究一下先。而家我懷疑我扭嘅時候，因為呢支係我第一支扭嘅支，我懷疑我扭嘅時候歪咗，然後我夾硬好大力咁樣扭咗落去，然後搞到佢入邊磨損咗，然後而家歪咗，不過都用到嘅。
好過頭先少少。好啦，完成，我終於將佢扭返貼合呢個正軌。但係我而家先見到咧，呢個角係崩咗，應該唔係我整㗎嘛？應該會咁嘅，不過算啦，唉，費事搞。好啦，咁整完就一張好長嘅台可以用，即係高度都係爭少少，不過冇咩所謂，我覺得。好啦，我就9秒9紮好咗呢個頭，因為我覺得披頭散髮好嬲又好唔精神個人，而紮呢個拳擊辮往往係最快，然後最可以即刻一個人精神晒嘅一個髮型，所以我成日都紮呢個頭最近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差唔多要趕住去返去 D2 嗰邊啦。呢個係今日嘅 setting， 同尋日都有少少唔同。報一報戰績，啱啱有人買咗呢一個入門級嘅刺繡 DIY 材料包，咁就呢個係90蚊。係呢2日嘅第一單生意就係買咗呢一本最簡單嘅東東，我哋繼續期待一下陣間。好凍啊！今日我想講我全程都係咁樣瑟縮一角，要屈埋一嚿取暖。尋日都有少少動力可以行嚟行去，轉下 pose 咁樣。今日真係全程都係攬埋一嚿。而家時間係6點24分，報一報戰績，啱啱又多一個人買咗呢個夕陽嘅 DIY key。咁佢話佢本身係我 IG 嘅 followers， 好多謝佢過嚟幫襯我。而家就嚟完啦市集，咁有啲人都收緊嘢，但我見到仲係 keep 住幾熱鬧下，所以我都諗住留多一陣先。話說喺我哋執嘢嘅期間，
有隻狗屙咗尿落我張台布度，咁明白嘅，始終都係動物，咁佢主人都幫我用濕紙巾抹翻，咁就冇嘢攞翻去洗咯張台布。今日真係唔記得掹走棵草，不過今日有人陪，唔緊要，冇咁尷尬。掹翻走先。好啦，咁我就翻到嚟 studio 啦。2日嘅 D2 市集體驗咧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咁今次其實第一日係零生意啦。咁第二日好啲嘅，因為唔知係咪佢樓下咧有個好似話政府搞嘅市集咧，就大旺咗少少人流。咁今日人流明顯係多過琴日好多啦。中段時間開始咧，啲人埋嚟睇嘅人咧，同埋埋嚟問嘢嘅人都多咗好多嘅。咁我今日就 total 係賣咗2件 product 啦，咁2樣都係材料包嚟嘅。我唔知係咪有啲係特登。即係有 follow 開 IG，然後特登過嚟揾我又好，或者你係真係想咁啱經過過嚟行市集都好，都十分多謝你買咗呢件 product。咁今次成績其實都真係算係麻麻地啦，因為始終係完全不足以去 cover 到嗰個租金啊，所以係有少少失望嘅。但係我諗 D2 呢個場咧，對於我嚟講可能都唔係太適合啊！我短時間內咧都未必會再考慮去擺市集啦，因為我近排都想有啲新嘅嘗試。一嚟就係 workshop 嗰邊啦，都成咗班嘅。咁另外 ISSI 嗰邊啦都有搞緊。第三就係寄賣咯，因為原本我對於長洲嘅寄賣店咧都有少少心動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我問咗2間寄賣店咧，佢哋都話暫時唔接受寄賣咁樣，好似有一間係冇覆我嘅，我唔知係睇唔到定點啦。即係總之長洲嘅寄賣計劃都暫時係 hold 住咗，咁我會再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寄賣店可以值得去 join 咁樣咯。咁今次 Day 2其實都冇特別記錄呢個市集太多，因為我嗰個精神狀態都有啲差，見到我今日咧都殘咗比起琴日。咁講下 D2 呢個場咧，人流係多嘅，咁亦都今次好多即係叫做多過南豐紗廠一啲，即係做 handmade 啊或者係文創嘅嘢都多咗嘅呢度。咁我見到有手工香水啦、擴香石啦、耳環啦、寵物用品都有嘅，然後少少嘅食品啦，我隔離檔嘅都係賣食品嘅。咁另外都有撞返上次我隔離檔嘅畫呢個寵物速寫，同埋隔離賣湯嘅姨姨都有見到佢嘅。咁仲有啲係插畫類嘅。咁其實 so far 我而家試咗4個場地咧，都有唔同嘅感受。我之後可能會出條片再講下究竟呢4個場地分別嘅感想係咩啦。好啦，咁我已經暫時諗唔到有咩講，因為好攰。我而家就收埋啲嘢就返屋企先啦。今次講嘢比較多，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類型嘅？我呢個節奏比較慢一啲、自然啲嘅 vlog。咁我哋期待一下下條片再見。之後可能會出一啲 workshop 嘅籌備，或者係一個真係正式辭咗職步入呢個刺繡人生嘅一啲 daily 嘅 vlog 啦。咁好啦，今次就係咁先，拜拜。Tracing the footsteps you left behind.